哇，咁靚嘅裝修，你中唔中意呢？呢套3房2廳2廁，你見到嘅家私啦，全新嘅，業主裝修好啦，佢就為咗擔心我哋買過嚟嘅朋友啦有壓力，全部幫你已經配好晒啦，就做咗一隻2.8米長嘅餐邊櫃啦，而且咧設計嘅擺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靚。我哋睇下旁邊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到頂嘅呢個櫃啦，可以擺我哋好多生活用品啦。我哋呢個光線好好啊，咁有啲人咧唔中意太靚嘅光線咧，就用咗個咁樣嘅窗簾啦，遮一遮。咁我哋喺夏天啦，可以瞌下眼瞓啦，都係幾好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 啊。依家咧，我哋來到華發自在城嘅旁邊嘅呢個樓盤啦，二手樓盤嚟㗎，不過好新淨，叫千樹情山，就係我哋身後呢個樓盤啊，非常新淨，同呢個外國人睇啦都係好新淨。不過咧，佢之前買過嚟啦，因為係毛坯房，所以呢邊嘅人住嚟啦並唔高啊，全部都係陸陸續續啱喺度裝修緊。地理位置咧都係 OK 㗎。我哋門前呢條咧就係龍35路同埋龍海2路2條路嘅交界處嘅。夜晚咧呢邊一樣係有燈光着緊嘅。咁喺呢度住咧，享受嘅生活配套咧就係到前面嘅華發自在城嘅一期啊、錢大媽啊嗰啲商業街嗰邊去消費，肯德基、麥當勞之類嘅啦。我哋學校咧都係往呢邊走嘅，2公里以內咧有學校啦。我哋買菜咧就享受嘅配套咧都係到華發㗎，因為旁邊呢度又係一個格勒利景花園啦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呢個就係朗斯路園嘅樓盤啦。新樓盤呢邊嘅價位啦，全部都係8000、9000到1萬嘅價位啦。呢套單位啦，總價淨係需要78萬8就可以買到啦，單價為到8100蚊，而且啦可以首期俾5萬蚊，月供2500蚊，全屋啦配咗豪華裝修嘅中央空調啦，所有嘅家私家電都配齊啦，你拎包即可以入住啦。我哋去到沙田地鐵站啦，喺呢度有公交巴士站啦，坐翻 M187可以過到沙田地鐵站，2蚊嘅公交車費就可以到沙田地鐵站，再轉駁翻14號線到羅湖福田關口啦。我哋去到淡水嘅成傑一中心啦，同埋呢度成傑一中心嘅商業街啦，都係好方便啊，2公里以內就可以去到啦。我哋可以去萬達廣場啦，又可以去到淡水嘅中心啦。呢度屬於大亞灣同埋淡水嘅一個中心地帶嚟㗎，出行啦，交通4通8達啦，去到公園啦，去到醫院啦，同埋買菜啦，呢邊都係好方便。從我哋呢個虎山嘅旁邊啦，就係恒大月亮台呢個位置啦，大亞灣兒童公園嘅西門啦，距離我哋呢邊行路過去都係1.5公里嘅距離啦，非常近㗎，步行可以到達啦。我哋呢條龍35路往前面走啦，就係比亞迪商圈啦，4大商圈都喺呢個位置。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前面有個山啦，呢個就係板樟嶺森林公園啦。往右手邊啦，呢條龍海2路又有266公交車可以坐到沙田地鐵站啦。我哋去到屏山、去到龍崗啦，都係從呢條路過去方便啲㗎。往左手邊啦，我哋可以到萬達廣場，3公里嘅距離到萬達廣場啦。我哋自己揸部車啦，5分鐘以內呢個位置可以到萬達廣場。我哋中意行街啦，中意 shopping 啦，到萬達廣場都係非常方便㗎。我哋樓下啦，同樣係有自己嘅商業2層嘅商鋪啦。依家已經開放咗一部分啦，有一部分啦已經招商緊㗎。我哋日常嘅所需啦，買啲油鹽醬醋之類㗎啦，同埋裝修啊，買啲建材啦，咁樓下啦，全部係呢一排龍海2路嘅鋪位都係已經開咗㗎。靠我哋另外一邊嘅大門啦，嗰邊有啲日常所需嘅用嘅呢啲生活用品啦。咁我哋小區啦分為有2個大門出入口嘅，一邊係靠近龍35路嘅，一邊咧係從側面嘅門入到去啦。出行啦，地下嘅車庫啦，又有2層車庫，我哋自己揸車啦，停車嘅位置就唔使憂噶啦。咁 OK 啦，話唔多講，我哋都係直接入去小區睇實幾好喎。入到小區園林呢度啦，為客形式組成㗎。呢邊咧一共係有8棟啦，到1000幾戶㗎，比較新淨啲啦。
2017年高峰期搶過嚟嘅房啦，當時咧12000到13000嘅價位毛坯房嚟㗎。我哋呢個業主買過嚟啦，佢係全款。咁依家咧將驚住你買嘅人有壓力啦，全部做好全新裝修，而且咧買嘅家私家電啊都係品牌嚟嘅，質地咧都係非常之好啊！你拎包即可以入住。我哋睇下小區嘅元能啦，中間做嘅樓間距啦，達到80米以上嘅，分為2排組成嘅。我哋睇睇呢啲小區有到室內棋牌室啦，同埋羽毛球場啦，呢啲兒童遊樂場嘅位置，兒童遊樂場啊都係有啊。咁呢度咧就可以來到我哋嘅入戶大堂啦，酒店式嘅入戶大堂，用玻璃做到頂嘅，好高嘅入戶大堂，有6米高嘅。入邊咧全部做好瓷磚到頂啦，仲做好呢個顏值好靚嘅一個吊頂啊！呢度咧電梯都係新款式嘅，因為從2017年以後設計嘅電梯啦，都係呢種咁樣嘅設計啦，新潮啲嘅。OK 啦，我哋撳個 link 啦，直接去到實景睇下我哋呢套裝修咁靚嘅房係點樣嘅。實景睇過先啦。哇，咁靚嘅裝修，你中唔中意咧？呢套3房2廳2廁，你見到嘅家私啦，全新嘅，業主裝修好啦，佢就為咗擔心我哋買過嚟嘅朋友啦有壓力，全部幫你已經配好晒啦，而且係全新嘅，就係我喺呢度坐下啫，佢自己都未坐過啦，咁就攞出嚟賣啦，真皮㗎。真嘅牛皮梳化啦，舒適度係啱啱好嘅。茶几電視櫃咧都係幫你已經配好晒啦。電視背景牆咧又做嘅係現代版嘅電視背景牆，格柵加埋呢個膚簡嘅呢個電視背景嚟㗎。咁中央空調啦，我哋呢度已經做咗中央空調啦，都知道呢個成本係唔低㗎。皮嘅嘢做呢個中央空調啊，顏值又靚。咁我哋唔慳本錢㗎，咁全部係做咗個射燈啦。同埋呢啲燈咧都係貴啲㗎，咁啦，我哋從門口開始睇起，呢度咧係2厘4火㗎，舒適度好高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呢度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好喎，採光好好啊，有採光井嚟㗎。從呢邊可以等電梯啦，睇見下邊嘅遠景啦。咁我哋嘅門啦，本身發展商嘅門咧好差啲㗎，全部將佢換咗呢個門，我哋出嚟影下呢個門咧係加高㗎，仲有啦厚度非常之厚實㗎，呢個鋁合金嚟㗎，厚度達到2.0嘅甲級嘅門嚟㗎，仲有一把帶埋人面識別嘅鎖嚟㗎，單單呢把鎖啦都成1000幾蚊，多功能嘅鎖，出門我哋唔需要帶鎖匙，唔使為咗帶個鎖匙去新絲絲一出得去啦，忘記帶鎖匙啦，嗰種擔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。呢個台面咧都係圓弧邊嘅，全部用嘅波光石做㗎啦。咁呢張台啦，我尋日同我哋華發有個業主過去睇過家私啦，喺專賣店買呢張台啦，質地咁好㗎，佢打咗特價啦，都係3980呢一套咁樣嘅款式啦。但係咧，依家你唔使擔心啦，就係咁樣配好晒俾你啦，佢唔拎走啲嘢，我哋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你嘅。有個餐邊櫃，我哋嘅餐廳咧係同客廳一樣嘅寬度3.6米㗎，所以咧呢度做咗一隻2.8米長嘅餐邊櫃啦，而且咧設計嘅擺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靚。我哋睇下旁邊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到頂嘅呢個櫃啦，可以擺我哋好多生活用品啦。咁呢度就係用個拖桶嘅形式啦，我哋平時咧有啲唔用嘅嘢咧，就全部擺喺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可以擺我哋嘅裝飾品啦、靚酒啦。咁上邊同埋呢個下邊仲有好多好多嘅空間啦。睇下你點樣擺嘢啦。屋企有好多靚嘅司機錢都可以收埋喺呢度啦，非常之多㗎。仲有啦，呢度仲帶有個射燈㗎。呢個射燈佢呢度氛圍簡直係非常之好。仲有啦，裝咗插排啊，呢度有個高度啦。方便我哋打豆漿啦，同埋咖啡啦，空氣炸鍋啦，咁呢啲嘢都可以擺喺呢度喎。呢個空間你話設計得好合理嘅，上面仲有擺個裝飾品嘅。從顏值咧睇，從呢度一眼睇過去咧都係非常靚㗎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
做到個 U 字形嘅廚房。佢操作台嘅空間咧係分佈得好合理。呢個有個雙門嘅雪櫃啦，可以擺落嚟。咁我哋做咗呢個水龍頭啦，都係靚嘅，太光嘅。個可以抽拉式，我哋抽住成個嗰個盤啦，佢係加大版嘅，我哋洗嘢啦，咁喺呢度就方便好多。上邊好多嘅收納櫃喎，咁樣有收納。咁咧呢兩件套都係已經電器已經幫你配好晒啦。咁下邊咧又仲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啦。我哋呢邊嘅操作台啦，可以選擇煲飯切菜之類啦，好長嘅。雖然呢個位置唔係幾寬，但係操作嘅空間係好夠大㗎。仲有啦，呢個熱水爐啦，又幫你裝好晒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好靚嘅。咁仲有個大大嘅採光嘅窗嚟㗎，就爭你開通天然氣，咁就可以搬過嚟住啦。同埋咧，呢個門都係好絲滑㗎，上邊同埋下邊，我哋依家推落嚟啦，好穩陣。咁我哋再嚟睇睇呢個露台打過嚟睇到嘅景啦。將本身咧呢度係有個托門㗎，將佢打咗啦，做翻個圓弧邊嚟㗎。窗簾咧都係做好啊，跟住我哋呢個光線好好啊。咁有啲人咧唔中意太靚嘅光線咧，就用咗個紗咁樣嘅窗簾啦，遮一遮。咁我哋喺夏天咧可以蝦下眼瞓啦，都係幾好㗎。做咗個斷橋鋁嘅風窗啦，好厚實。我哋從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啊，隔音玻璃嚟㗎，非常好實。呢個大面嘅玻璃啊，從我哋呢度啦可以睇見下邊嘅遠景啦。呢度係維係顏色㗎。咁有車行動嘅嗰邊咧，就係龍海二路啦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有公交車266嘅公交車可以直接坐過去沙田地鐵站。我哋睇過斜對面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朗詩露營個樓盤，依家新賣緊嘅價位啦，9000幾蚊。我哋睇睇呢邊嘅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咧，連呢個空間都係做咗改造嘅，做咗個圓形嘅過渡嘅空間，有氛圍燈喎。我哋依家未開個走廊啦，如果開翻個燈啦，好溫馨㗎。我哋牆上咧全部用翻呢種美黃色嘅呢個顏色調配出嚟嘅，而且用嘅多羅士嘅。我哋睇睇呢個公共嘅洗手間咧，大啲嘅個長條形啦，呢個淋浴空間啦都係好啲嘅。仲有咧一個浴屏都幫你已經做好晒，有個智能馬桶啦。呢個比普通嘅馬桶要沖水好沖好多啦。冬天我哋上廁所都唔會驚住個廁所太凍啦，一坐落去彈起嚟。呢個洗手盆鏡櫃啦，都係幾好㗎。門啦就係呢種玻璃嘅門嚟㗎，不過唔會透視啊。我哋睇睇呢個東面嘅房間啦，擺咗1.5米嘅床啦，仲做好晒衣櫃喎。呢啲衣櫃係定製到頂嘅衣櫃，上邊咧全部係做咗雙眼皮吊頂㗎。咁牆上咧都係用咗油漆做翻嘅顏色㗎。呢面咧就係朝東面㗎。咁同埋咧，連個床頭櫃都已經做好晒啦。呢個房間咧大概係有8、9個方㗎。我哋睇睇呢個南向嘅房間啦。南向嘅房間咧又係擺咗1.8米嘅床喎。呢個床好大，不過咧就係一隻床頭櫃。不過咧仲有旁邊仲有啲空間，好鬆動嘅俾你行啦。有一隻定做嘅到頂嘅衣櫃啦。燈咧都係用嘅呢種現代版嘅風格做出嚟㗎。連我哋全屋嘅窗簾啦，都係用呢個遮光布做出嚟㗎。我哋又可以坐喺呢個飄窗睇下下邊嘅遠景睇風景啦。呢種日子真係好悠哉㗎。我哋再嚟睇睇呢邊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係帶有個套間㗎，但係咧佢又係一個智能馬桶，2個廁所都係智能馬桶。呢啲能用啦，我哋所見到嘅都係真實嘅。呢邊咧就冇再呢個乾濕分區，我自己喺入邊拖下地都冇所謂嘅。大塊嘅地磚喎，呢個落得成本。一般我啲廁所咧就係做成細塊嘅，咁呢度做到大塊嘅啦。鏡櫃咩都幫你已經做好晒啦。我哋嘅門啦都係做嘅呢種實木嘅門嚟㗎。我哋睇睇主人房嘅呢個房間啦。主人房嘅房間唔算大，主人房啦其實同我哋次臥室差唔多嘅空間啦，1.8米嘅床咧，平住呢邊嘅
飄台。咁呢啲窗簾全部都已經做好晒啦。美中不足咧就係呢個房間啦，未擺到床頭櫃，包括啦衣櫃係做得好靚㗎。呢個衣櫃嘅設計師我都要表揚一下啦，成個空間啦設計好靚，擺嘢嘅空間又特別多啊。連呢個邊位嘅位置，你嘅保險櫃就可以擺喺呢度啦。咁上邊咧仲有啲俾你發揮嘅位置啦。咁呢套房咧就係96方嘅3房2廳2廁。連廁所係2個智能馬桶，仲帶埋中央冷氣啦。咁家私啦，全部已經配好晒俾你啦。首期先係5萬蚊，你買套家私嘅錢啦，就可以用嚟俾個首期啦。月供咧先係2500蚊，你話係咪輕輕鬆鬆拎包即可入住咧？呢啲房抵唔抵啦？咁旁邊係有新房，但係咧新房家私需要你自己去買，價位咧又係貴翻少少。呢度咧就係現樓，而且咧係呢幾年先起㗎，交通啦享受嘅都係周邊一樣㗎。你想要買一套乜嘢都唔使去操心㗎，咁呢啲房咧真係好適合你㗎。有質保5年嘅質保啊，有環保標誌書可以俾到你睇。依家咧紅本就嚟收，你今日買，聽日就可以搬過嚟住啦。而且係帶幾件衫褲就可以入住嗰種啊，又好省身、省時、省力㗎。小區咧都唔算晒，而且咧周邊嘅配套啦好完善㗎。去到公園啦，去到萬達廣場啦，咁平時我哋衣食住行啦，都係好方便嘅呢個小區啦。對呢邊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滴一滴上邊有 Amy 嘅二維碼啦，加翻我嘅微信同埋 WhatsApp 啦。咁我哋日日有團抽啊，對呢邊有興趣啦，隨時 call 翻我啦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